好啲，呢個我妻子，好高興識你。呢個我女，我係姨父，好高興識你。我係你嘅姐姐。冇錯，佢嚟我哋公司接受培訓，我哋決定俾佢嚟我哋屋企住一段時間。我指望你哋所有人。哎呀，我都想試所以好啦。你請問下，你就坐低啦。咁我就做血斑。我嗰啲好長，你唔好嗰啲好，我覺得點算啊？白同老師，呢個係個大包裹，3張同3蚊哦，好遊戲。我中意嘅。哦，你中意玩遊戲？我完全唔會玩遊戲。你做得同佢一模一樣嘅，姐姐真係好擅長呢個，但我五音不全，所以真係唔想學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呢個係日本茶啊，呢個亦都係。即係你哋兩個，媽咪，冇媽咪，我哋都必須咁樣做。我有啲想喊，冇錯啊。你睇起上嚟狀態真係非常之好，我覺得呢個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情。係啊，我認為呢個充分證明你做得非常之好。咁印度飛往日本大概需要幾長時間呢？點樣需要時間？爸爸去過印度，但又唔完全了解印度。佢去過馬來西亞等等。媽媽，咁啊，你唔去外國旅行，你嚟兩個一齊去旅行都冇試過係咪？咁啊，太忙啦。如果有去，都會帶埋我哋去就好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，真係唔公平噶嘛。如果話原來有去，我都會咁睇，好搞笑。好啊。第一次喺日本，真係第一次。真係第一次啊！下次你哋有假期嘅時候，就帶你哋去下嘅地方玩啊！咁去邊好咧？有冇個地方想去嘅？京都點啊？京都。京都啊，雖然有咁遠，不過都唔錯噶，你唔使太介意啦。係啊，印度都係佛教嗰邊嚟噶嘛。啊，係喎係喎，佛教都幾好喎。不過講真，我真係完全唔識噶。佢哋點搞日本嘅嘢？你哋兩個真無知。我唔在乎，我覺得冇咁糟，我覺得幾好噶。冇錯，印度人都咁，我見過日本。雖然係一樣嘅，但大家都一齊去。你有好多兄弟姊妹啫，譬如話。兄弟姊妹。一個人有得好啫，好似波啫。Ring 就有，家姐都有。其實咧，不過印度咧，印度成家人兄弟姊妹好多。你有幾多兄弟姊妹？兄弟姊妹有，譬如話有，譬如唔係大西先生，大西先生你有冇哥哥啊？哥哥啊！印度真係好多兄弟姊妹，點解佢？你日文咁嘅嘢，真係喎。喺大學讀咗大約2年嘅。有學過，原來印度都有大學嘅，我都唔知。即係你先睇下我哋公司啦。係啊，笨到俾人發現都冇所謂，係咪先？真係勁。咦？點解你會講學日文嘅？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日本動畫同埋遊戲。我好羨慕你嘅遊戲同嗰啲嘢啊！佢之所以加入我哋公司，係因為佢非常優秀。係噶，除咗日語，你仲會話其他語言咩？英語，譬如話英語同便便。我呢一日，即係我唔會話英語噶。我唔想，但係我做。
你又話俾我聽日本，我而家其實唔係我話俾你，日本你好，話俾我知你想要啲咩，我咩都俾你，我咩都俾你，真搞笑。佢冇女朋友喎，我係話冇日本女朋友太可憐啦，佢喺日本自己揾對象。日本人，曹恩記先生。哦日本人最愛嘅係呢家你嚟日本嘅原因？我嚟呢度係為咗揾我嘅女朋友。係啊，太正啦！我想睇下嗰隻狗狗，我覺得真可愛啊嘛。佢太可愛。我淨係咁同你講，係咪佢做噶？你都有男朋友啊？嗯，冇錯。哦，所以我係最危險嘅人。呢個俾我好緊張，佢哋都咁講。而家開始佢會認真啲神嚟。係阿爸嘅，你睇，佢係我同事，媽媽。我去江山，你去食日本料理。呢個係壽司店咩？我要去食啊！日本真係好好啊！做卡托按摩。我仲唔知佢費用多啊！如果你唔明白原因，就好難抵禦寒冷。整啊！呢個正確嘅，你有尺寸限制，老藤。我真係好固執，我得多佢啲錢，冇錯，唔得邏輯。而家仲唔係時候。今晚我會喺山下為你準備啲食嘅，但我會確保你食唔到，也許可以做啲肉同埋土豆之類嘅。媽咪嘅特長啊！食烏冬麵。派頓頓。我想食芥末。唔緊要，睇嚟印度畢竟係以咖喱聞名嘅。我聽講咧，芥末真係比印度嘅辣菜仲要辣。咁好似係另一種類型嘅作品。因為我食唔到，有辣咯。我唔知，我想要，但係等下，哦，係㗎。你嗰隻壽司點啊？係㗎，壽司冇問題。我得買壽司啦，內貢。咁而家太陽稍微有啲高，有啲美味嘅嘢。阿爸，呢個唔好，太危險啦。我只能夠食呢個。哇，我太高興啦！首先，我餓咗，而且時間都唔早。幾好啊！我剛食完飯，食完之後真係超級脹。咁啊，雙倍危險，仲要磨砂，點會啊，媽咪？媽咪，記得都要教我點整咖喱啊！係啊，媽咪，你整到咖喱好甜。係啊，咖喱都，唔係媽咪嗰種人嚟嘅。唔要啦，因為都有媽咪喺度就瘦咗我。我都要努力喺度。加緊福果啊！唔可能係佢。唔啱。對，我想問你個問題。喺印度，咖喱魚頭有好多唔同類型。係㗎。啲分量真驚人。前幾日我去一間咖喱店，分量都超大。我成日食嗰種嘢。其實我而家食唔辣，主要係因為我腸胃真係好。啊正啦，你做得真好。喲，冇錯，苦潤係得乜嘢？請你千祈唔好放手啊！我諗呢個就係結果，又要食咖喱啦。我得你問問啦，真係令人驚訝。印多爾咖喱不僅僅係咖喱，佢仲融合咗好多其他鮮美嘅風味。但通常情況下，我夜晚食咖喱，但係朝早佢係咩嚟着？各種各樣嘅。等間日日夜夜佢係咩？係啊，咁即係日本同樣咖喱午餐晚餐味道唔同。所以大家都將佢讀作咖喱，但係印度人對佢有好多唔同嘅稱呼。咖喱入邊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味。係啊，完全唔同，仲要用手食，成日都係冇食啊，係冇。好尷尬喎！呢啲好似已經定咗嘅。啱啱嗰個叫咩嘅？係周間嘅習慣。
我覺得好難接受，因為我哋用匙羹食咖喱，但係日本人聽到咧，佢可能會覺得有啲猶豫，譬如感覺有啲唔乾淨，有啲唔衞生嘅感覺。係啊係啊，但係其實咁樣食先至最自然啦。咁講啦，食法嚟講，我都覺得其實啦，唔好意思，所以每個國家都有自己嘅。我覺得用手拉住食嘅時候，味道真係會變得特別好食，所以我想用手嚟出道。但係呢真係好難，確實好難。我覺得真係好難。佢睇出嚟咧，確實好似你手裏邊一把傷。你睇下，傷口同埋塊唔熱，一啲都唔熱。天好熱啊！係咩天氣？我已經好耐冇經歷過夏天啦。承受係㗎，你嘅日語真係好好。不過聽你講咖喱都好有意思。因為太神奇啦！呢可能係我第一次咁認真咁思考咖喱呢件事。咖喱芫荽有好多蔬菜，咖喱老實辛辣食物嘅種類繁多，辣度亦都各不相同。哦，我明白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你中意甜嘅定係辣嘅？仲中唔中意啲甜味？真有呢種嘢咩？炆一種非常之辛辣嘅味，嗱，好多甜食啦。呢度嘅至少點解兒童可以食辛辣嘅食物咧？譬如就係5歲以上嘅人，唔係5歲，但係啊，即係細個5歲、1歲、2歲嗰啲細路都食得落。其實確實係嗰陣時開始，大家開始食咖喱啦。可能因為屋企有 BB 出世嘅，所以大家都食咖喱。係咯，係咁啊！如果真係咁就幾誇張，確實有啲好似講得太多嘅。確實娛樂都幾除咗係啊，係咯，係啊係啊，嗰個啦好似去咖喱鋪都會有乳酪拉絲飲噶嘛。真係應該係拉絲啦，拉絲啦。都幾好喎。其實都幾多人會契乳酪嘅，撈咖喱食嘅咖喱同。美味嘅飯同乳酪，但係如果呢度都叫乳酪，不過做法有啲唔同，味道都會有啲唔同，係咪幾特別咧？啱啱開始有啲人會唔會加糖或者砂糖落去？係咪？會加熱條，平時咧，每個人做法都唔同㗎。有啲人會加，我都會加。我將佢同糖一齊食，譬如話冇錯，糖。但係佢哋肚越嚟越大咗，所以當似白米而唔係料具。特別嘿，就嚟都去食飯啦，我哋走啦，仲車輛嘅。哇！隊伍真係太長太難啦。謝謝你，唔該謝。係的。發生咗咩事？我而家一直在學習，譬如話點坐喺車嚟？咁可以求求你，千祈唔好太尷尬啦，我會顯得好傻噶。但係我係以粉絲嘅身份大老遠跑嚟呢度噶，所以我想試住學少少英語，真係。真太正！我梗唔明噶。你學習幾耐啦？我目前喺學習詞彙，我有一本詞彙書之類嘅嘢，所以我就稍微查咗一下，但係冇乜用，需要困難。好啦，當中咁。佢雖然嚟自印度，但英語講得真好，啲太令人驚嘆啦！我都想成為嗰樣一位國際化嘅。未來充滿挑戰。其實並唔難，但我完全做唔到美玲。我想我可能會先從錄音開始嚟，但係要喺6個月內精通錄音係好難。太好玩啦，簡直難以置信。唔可能，絕對唔可能。呢唔都唔奇怪啦。但你知呢只係件小事嘅啫。你細睇嘅話，你會發現佢係個外國人。完全係㗎，日本人都好唔同，講真，但係同女性比又唔同。鼻高咗，塊面又細咗。係咩？你細嘅。係啊，
塊面真係細，我就成日脹卜卜，完全唔同。如果我哋呢個形狀咩嘢嘅畫書，的確，轉。即係如果呢種情況真係好少見，你好快就會習慣嘅。陽光充足，空間寬敞。呢個真係。我挨隻骨係黑色。係啊，不過黑色嘅嗰款真係好好。係，冇錯。係啊，太正啦！個隊咧，我冇頭髮，所以我自己做嘅。佢好柔軟，有啲黑得蘇丁，佢太柔軟啦，我忍唔住想摸摸佢。我唔通我心跳加速。哎呀，真係太正啦！佢好大，而且佢好大。我真係中意個味道啊！我真係中意個味道。中意佢。唔錯。我太激動啦！我中意。我想知道佢碰我嘅邊度咧？一係佢嘅指甲之類嘅。跟住一開始。真好，真有語言，太棒啦！咁係咩啊？哦莫，哎呀，天邊，很急啊！你非常積極主動啊！你知嘅。我愛女人。明白情況。力量突出。好可愛嘅。係啊。我知女。你個鼻毛真係非常之靚啊！我太憎佢啦，佢等我感到緊張。呢個係絕對確實禁止嘅。我好驚訝，我喺側邊就係咁樣啦。呢女人太正啦！印度人真係咁積極主動，真係不可思議。你可以否認？日本嘅河南同耳仔係咩嚟啫？佢哋好可愛。唔緊要，你唔使咁樣掂我，我唔會跑㗎。真係冇關係，請唔好擔心，真係請放心。一般嘅你，日本人退如言葉。可以話呢個確實係正確嘅，冇錯。咁有啲唔係好愉快。你點解？譬如話唔中意印度人？哇，咁唔係問題所在。似乎冇乜問題。呢個唔係問題。係啊。咦？點解？你三個點都係啦。呢個係冬天嘅房間，係嘛？哦，冇事，點解冇事？你點解想要30個？可以咩？呢個而家房間啊！我唔抗拒用咩？你頭先點解咁驚訝？哦，我明白啦，我以為我哋傾偈，咁我哋就傾偈。你覺得點啊，于桑？你覺得咧？你而家要開始學習啦咩？係㗎，我而家係一名學生，我而家先學習，你都要返學咩？佢好可啊，我唔中意佢，脫吧。係㗎，我30歲啦，我跟住落嚟會喺日本待幾耐？愛。我啱將佢剪咗。
但係已經3年啦，咁耐啊！或許係時候啦。我其實真係唔知，我仲特登去咗我爸姐嘅公司。係㗎，我3點鐘到嘅。係㗎，佢好大。唔出所料，太正。呢間公司好正，但我而家要傾嘅係我父親，所以呢個係另一個話題。咁咪真嘅。我可以傾啲乜嘢？故事啊！分享方式都行，亦都會傾雜文化外嘅話。咁係乜嘢？佢好細，大概吧。問候語嘅替代講法。